耶！嚟到冰島嘅第5日啦，今日又遇到強風啊！今日出發嘅時候係陰天啊，好大片黑雲啊，但係轉眼間竟然變咗晴天啊！我哋而家停好車，要行上去睇呢個咁出名嘅羽毛峽谷。點解呢個景點叫羽毛峽谷？如果你打開 Google Map， 從衛星圖嚟睇，由上方望落去呢個羽毛峽谷就好似一片羽毛嘅形狀啊，所以呢度就叫做羽毛峽谷。行咗5分鐘就到咗第一個可以觀賞峽谷嘅定點，但係呢個角度梗係唔係最好嘅觀賞位置啦。所以我哋繼續向上行，再行多5分鐘又到另外一個定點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但係呢個都唔係最佳嘅觀賞位置喎。其實呢個羽毛峽谷長約2公里，高低落差最高達100米啊！起源呢係約有200萬年前嘅冰河時期。行多10分鐘，呢度有個小平台。呢度點可能唔係最佳位置呢？靚到癲啊！呢個羽毛峽谷嘅景觀係由於冰河侵蝕山谷而形成嘅，同峽灣地灣成因相似。雖然比唔上冰島東部峽灣地形咁壯闊，但係小而精巧嘅景觀都造成非常特別嘅景色啊！回程嘅時候見到有人從左邊行返嚟啦，又問下佢哋嗰邊有咩睇啦。原來佢哋話嗰邊冇咩好睇㗎，咁我哋就開始玩雪啦。嚟到 Skellefteå 嘅 Visitor Center， 我哋喺車上面食個 lunch 先，然後我哋好興奮咁向住瀑布出發啊！突然間啲風好強啊，但係來回要行成個半鐘啊！我哋仲喺度諗緊要唔要繼續啊，但係我哋一心諗住去睇呢個瀑布啊，所以我哋都係繼續行。強風之下行到嚟呢度啊，呢個位係可以遠距離咁欣賞呢個 glacier， 不過真係好大風啊！呢個時候我哋仲未知道自己已經行錯路啦，我哋繼續跟住啲步道行啊，行上咗去一個小平台啊，但係當時呢啲風呢真係好大啊，我哋一度要坐喺度啊，根本冇辦法前進啊。其實呢個時候呢，我先攞起個手機嚟睇下呢個 Google Map， 原來我哋從遊客中心已經係反方向咁行錯咗啊，呢條路根本冇辦法行到瀑布噶。後來我哋終於好不容易咁行返嚟啦，呢個就係佢哋劫後重生嘅樣啦。See you。